好，都讓我哋用一篇簡單嘅聖母經嚟開始我哋今日嘅月醒道理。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萬福瑪利亞，你充滿聖寵，主與你同在，你在婦女中受讚頌，你的親子耶穌同受讚頌。天主聖母瑪利亞，求你現在和我們臨終時，為我們罪人祈求天主，阿們。聖母進教之佑，為我等祈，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好，大家好啊吓，咁又再嚟到我哋11月嘅第一個星期六嘅月醒啊。咁今日好可惜唔能夠嚟到你哋當中因為呢，我同另外一班姊妹呢，就係志願會嘅姊妹呢，去做退省咁全日呢，就喺上水咁所以呢，冇辦法我未做聖人今日諸聖節如果做咗聖人嘅話，應該可以同場呢，兩個時間都同樣出現嘅。不過未有呢一個嘅恩典呢，咁所以要借助科技呢，今日又話唔修女幫助之下呢，去做呢一個錄影。咁今日我哋呢一個道理呢，其實延續翻我哋上次因為我都印咗一啲鮑思高神父嘅俾母幼會修女嘅一啲書信啦咁上次呢，就可能講得太多就淨講咗一篇啫咁仲有幾篇咁其實都值得我哋喺呢個月醒嘅時間呢，攞翻佢出嚟啦。咁今日我希望我能夠講到呢3篇，因為頭嗰2篇好短嘅咋，221、222同埋223呢3篇鮑思高神父嘅信咁我哋就開始啦221咁221好短嘅啫。咁其實係俾邊個嘅呢？就係俾Taquero 總會長咁大家好認識佢佢其實都做咗好長母幼會嘅總會長咁喺1881年8月嘅12號，鮑思高神父呢寫俾 Madre Superiora Generale 咁裏邊嘅好短嘅啫，特別提到嘅呢就係希望唔單止其實總會長即係 Madre Taquero其實都係所有嘅修女呢。就係 state sempre pronta a ricevere gli amaretti 係啦 amaretti 咁呢，我記得呢嗰陣時啲茶點呢 amaretti 係個餅乾嚟嘅，嗰啲杏仁餅仔跟住其實我老實講我唔中意食嗰啲又或者都記得呢嗰啲amaro 就係食完飯之後呢，總係星期日瞻禮呢，就會有啲酒放出嚟噶嘛我都記得有3支㗎可樂、芬達、雪碧咁雪碧就係嗰啲白色嘅grappa 咁芬達呢就係粉紅色、黃色limoncello 啦咁黑色嗰個呢就係 amaro 咁啲苦嘅烈酒咁我本身唔飲酒啦，仲係嗰啲咩烈酒啦，哇飲落去真係又苦啦又乸喉啦咁但係鮑思高神父呢就係話 amaretti 呢啲小嘅痛苦因為呢一個鮑思高神父話咩呢 a Dio piacesse di mandarvene 就係天主賜俾我哋噶，天主俾我哋嘅呢一啲小嘅痛苦我哋都欣然隨時準備咁樣去接受呢喺我哋修道生活而需要承受嘅痛苦。我諗都係回應緊耶穌嘅嗰句說話，你哋要背起自己十字架嚟跟隨我。咁呢一封信好簡單因為一陣其實3封信都有少少有一個主題會連繫埋一齊嘅。咁我哋去睇埋222222咁啱又係俾母幼會嘅總會長，又係俾 Madre Taquero 噶。咁嗰封信呢我哋就係睇開頭嗰個斜嗰個，因為就包含咗呢一封信呢嗰個主旨嘅啫。Ringrazia degli auguri ricevuti dalle suore。咁鮑思高神父講呢啲多謝嘅說話啦。咁因為係1883年12月25號我相信應該係修女們有同鮑思高神父講聖誕快樂甚至乎可能俾咗啲禮物佢啦咁
dalle educande，可能都係啲老師啊，母幼會嗰啲學校嘅老師咧都有啲學生啊，俾鮑思高神父聖誕嘅祝福啦。後邊嗰句咧係有意思啊。La tranquillezza cieca i circondanti pettegolezzi，直譯就係咩咧？割舌啊，即係嗰啲人講嘅説話。佢特別啦，同Mother Teresa講：哎呀，唔好掛喺心上啊！對於別人所講嘅説話，特別喺背後所講嘅嘢啊。咁我諗事實上真係啊！我哋今日呢個年代做乜嘢咧，都會有人講你㗎嚇。好啦，唔好啦，好嗰啲可能講一兩句啦嚇，但係唔好嗰啲咧有得意啊，佢唔會話俾你聽，好多數係喺背後先至講啊，咁先至叫做壞話啊嘛嚇。咁所以特別提醒啊Mother Teresa，背後人哋所講嘅説話唔需要太過介懷，亦都唔需要太過放喺心中嘅。咁啊，當然呢一個我諗都係鮑思高神父提醒我哋啊，對於別人嘅閒言閒語呢，我哋啊有時係一笑置之。不過我諗係更加徹底，值得我哋問呢，會唔會我自己都係一個講閒言閒語嘅人啊？即係我自己喺別人哋背後所講嘅係一啲乜嘢嘅説話？好得意嘅，有時候有一個講笑啊嚇，耶穌會士呢。佢哋所有嘢都係自己嘅啫，即係呢段片唔好俾耶穌會士睇到啊！佢哋裏邊有啲咩問題咧？佢哋自己內部解決嘅，自己當三口六面啊，直接講、直接傾、直接化解咗呢啲咁樣嘅嘢。就算化解唔到，可能嗌交啦嚇，但係都好多嘢都係當面講嘅。佢哋唔會出去同其他人講佢哋自己裏邊嘅事情嘅。咁啊，慈幼會咧？好得意啊！好可能因為係咪我哋叫家庭精神呢？我哋同好多唔同嘅人嘅關係好好啊，特別同啲教友啊，所以喺團體裏邊呢，又或者我哋嘅工作嗰度遇到嘅問題呢，好多時候第一個知道嗰個呢，唔係我哋團體裏邊啲兄弟，而係出邊嗰啲人啊，啲教友啦，啲老師啦，咁啊，學生可能遲啲，譬如學生其實有啲嘢都會睇得到。咁啊，但係好多時候咧，就係因為我哋去講呢啲嘅時候咧，就講俾啲咩人聽咧？就係講俾所謂修會以外嘅人聽，又或者唔係嗰個當事人。咁啊，所以出邊就會出現好多呢啲咁樣嘅謠言啊、蜚語啊呢啲咁樣嘅。呢個係值得我哋去問下，我哋自己有冇都係其中一個啊跌咗落呢一個陷阱嘅人。當然啦，可能我哋有好多有啲苦係需要呻嘅，咁但係我哋唔係對當事人講，而係對出邊嘅人講，即係我哋發泄我哋自己去俾出邊嘅。咁人哋出邊嘅人又唔係生活喺我哋團體，亦都唔係好明白我哋修道生活呢。有時候其實外人唔係好理解，只要覺得乜原來咁樣嘅咩咁樣。所以咧，對抗我哋，其實再望下，我哋講呢啲説話啦嚇，背後講人嘅説話，其實係啲乜嘢內容嘅咧？除咗有時候真係我哋自己一啲唔滿意啦、怨言之外咧，其實係好多對其他人嘅判斷，特別喺團體當中啊，對自己兄弟啊，又或者喺修女團體裏邊對一啲姊妹嘅一啲判斷，哎呀點解佢咁做嘅呢啲嘢呢？佢裏面諗緊啲乜嘢嘢嘅呢？好多判斷喺當中。當然我哋好明白耶穌所講嘅説話，我哋唔去判斷人就不受判斷啊。咁但係總係呢份會落判斷嘅心呢，就經常會有嘅。有時可以話我會叫人之常情，但係好自然，我哋就算唔講出嚟都好啦。心裏邊咧都會咁樣諗，咁更何況有時即係講埋俾其他人聽啦。咁所以咧正面一啲係乜嘢嘢咧？我諗下正面一啲咧有三樣嘢好值得我哋咧去練習嘅，因為其實喺團體裏邊嘅流言蜚語啊，或者對其他人咧，其實係一啲有違愛德嘅行動嚟嘅。如果我哋想人哋去改變，又或者想個團體有啲嘢去改變，又或者自己有一啲意見想提出嘅時候，其實應該
誒開放地去討論，去同當事人，當然都要睇當事人係咪接受啦。即係用一啲比較正向一啲嘅方法去處理呢啲嘢。又或者另外一個方面呢，就係抗衡呢一種批判嘅心呢。我諗我哋需要有3樣嘢。咁呢個都係其實呢係李立德總會長呢寫俾我哋會士呢其中有封信呢嘅題目嚟嘅噃嚇啊，唔係鮑思高神父嘅信啊，不過李立德總會長呢佢所講嘅嘢。咁呢係3樣㗎，好有意思啊！意大利文好好聽㗎，好押韻嘅嚇，就係改咗3個動詞嘅啫。Dire bene agli altri, pensare bene degli altri，跟住最後呢就係 fare bene agli altri。所以 dire、pensare、fare 啊3個動詞啊，都係 bene 啊做好嘅方面啊。Dire bene, speak well of others。講説話真係有時我哋唔係話要討好其他人啦，又或者今日講咩擦鞋嘅文化，有時候我都好驚嘅，有啲教友啊，有啲人講啲好客套嘅説話，即係有少少真係捧你上去嗰啲説話。我哋唔係講呢啲啊。Speak well of others， 講好説話呢，其實係欣賞嘅説話，鼓勵嘅説話，即係不帶傷害性嘅説話。有時候呢，暴力呢啲嘢唔係就係要打拳出去呢，咁先叫暴力呢。我哋把口其實可以係好暴力噶。我哋同人溝通講説話，其實係咪充滿咗友善呢？嚇，我哋講嘅説話，正如沙雷士所講啊，係咪甜如蜜呢？嚇，咁好值得我哋諗下，我每一日同人講嘅説話有幾多真係會去欣賞、鼓勵、扶持緊其他嘅人。咁第二個呢 pensare bene 呢，就係為人設想啊。我諗我哋做學校嘅呢，我諗特別做小學嗰啲呢，一定係經歷過呢個狀況嘅。啲小朋友你告我告你啦嚇，跟住就話唉，嗰人踢到我啊，嗰人撞到我啊，佢有心嘅。嗱，有心呢一樣嘢就犀利啦。我哋有幾肯定係有心嘅咧嚇？有時候啲大人世界呢，我要有冇心嗰啲，最後都要去到法庭呢，啲律師攞晒啲證據出嚟啊，陪審團最後先至決定到究竟係有冇心、有冇意、故意去做呢一件事。有時候我哋好快就會有一個判斷，究竟嗰個人係咪有心故意去做啲對自己唔好嘅嘢，或者做一啲破壞團體嘅嘢。所以我哋係好容易就會走向嗰方面去諗呢啲。咁啊，正向一啲啊 ，think well of others 嘅意思就係唔好咁快落判斷住，可能我哋都需要理解一下啊。有英文就係benefit of doubts 啊。有時候十居其九啊，我哋嘅判斷呢，基本上都係錯，冇乜事實嘅根據。有啲呢係直情啊，即係過早下定論添啊，係好多個人嘅情緒同埋意見喺當中，所以唔好咁容易啊就去判斷啦，甚至乎即係所謂啊，唉，佢有心有意嘅。有時候我連我哋自己啊做緊啲乜嘢，我哋都唔好清楚，更何況我哋能夠真係所謂知道對方人哋係咪有心有意呢？調翻轉頭話，反而為他人着想啊，去理解其他人啊。呢個可能係一個更加正向嘅。第三啊，我諗好簡單啊 ，fare bene agli altri, do good to others 啊，真係愛德嘅行動係具體嘅，需要為別人去做一啲嘢嘅。咁啊，如果我哋真係能夠啊講好説話，為他人設想，能夠好具體咁有愛德嘅服務啊。我諗呢個團體就充滿咗愛啦，就唔會再受呢一啲閒言蜚語呢所影響。好老實講啊，閒言蜚語係好影響團體嘅呢一份和諧，所以呢個好值得呢我哋去留意噶。好，最後一封信啊，223。223呢封信都好特別啊，原來呢就係寫俾阿列普尼波特
Suor Eulalia Bosco， 就係佢其中一個，係咪我哋叫做侄女啦嚇？即係嗰啲，總之係佢嘅親戚啊，但係做咗母友會修女喎。咁咧去做母友會修女咧，佢有少少嘅嘢去提醒佢，恭喜佢啦嚇。首先佢回應咗佢嘅聖召啦嚇，都簡短咁樣去表達咗咧，去做一個修女，做一個修道人咧，需要啲乜嘢嘢，要謹記嘅係啲咩嘢？特別啦，佢提醒咧就係話，ciò che si dà al Signore non si tocca più，啊，即係俾咗天主嘅嘢就唔好再攞翻啦嚇，奉獻咗嘅就係奉獻咗，一個徹底嘅奉獻啊！咁我哋都睇上邊啊嗰啲斜體嘅字啊，都係將成封信咧好簡單咁樣咧綜合咗。咁呢封信咧係1884年啦8月20號，咁所以都鮑思高神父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嘅啦嚇，寄去呢個 Pinerolo 啊，原來嗰陣時候母友會有個初學院喺即係有一個修院喺嗰度啦嚇。我哋而家慈幼會咧喺歐洲嘅初學院咧搬咗去 Colle Don Bosco 鮑思高崗啦嚇，咁但係之前都係喺 Pinerolo 嘅好多年啦已經嚇。好，咁啊嗰段斜動嘅字啊 ，Ritieni che 記住啦嚇你 ，La vita religiosa è vita di continuo sacrificio。呢個我諗係今日好想強調嘅主題，就係呢一句説話嘅啫，就係 La vita religiosa è vita di continuo sacrificio。當然啦，鮑思高神父之後都寫啊，e che ciascun sacrificio è da Dio largamente ricompensato。即係所有啊，我哋奉獻咗俾天主嘅咧，天主都會慷慨咁樣咧，補償俾我哋啊嚇，會獎勵我哋啊8倍嘅賞報啊嚇。La sola ubbidienza, la sola osservanza delle regole, la sola speranza del celeste premio sono il nostro conforto nella vita mortale。所以喺現世裏邊咧，我過住呢一個修道嘅生活咧，應該係俾我一啲安慰啦，或者啲力量啊，就係咩咧？一聽命啊，聽命使我開心，使我自由啊。第二 observanza delle regole 就係遵守會憲同埋會規啊。今日錄影嗰一日啦，29號啊，10月29號啊，今朝早啊喺黃大仙開彌撒嘅時候都講啊。我哋要從窄門而入啊，天國啊，個窄門就係我哋嘅會憲會規啊。今日我哋紀念路華神父啊，佢就係活嘅會憲啊。咁我哋都係啊，即係遵守我哋嘅會憲同埋會規呢，亦都使我快樂同埋自由啊，有力量繼續呢去行我修道嘅生活，因為係呢啲會憲會規指導我，賦予我嗰份意義啊。仲有當然啦嚇，就係呢一個對於天國嘅賞報嘅盼望啦嚇。咁呢個賞報嘅盼望，我哋上一次啊第一次其實有提過啊。鮑思高神父第一封信呢就好特別提出呢一份對永生嘅盼望。今日我頭先都講啊，最重要係嗰個 continual sacrifice， 不斷嘅奉獻犧牲，係呢個自我嘅奉獻犧牲。我諗呢一個初學師應該講好多啊，我諗應該請啲初學師出嚟咧，分享呢一個 continual sacrifice， 自我嘅棄絕啊。事實上，鮑思高神父，如果你有機會咧，真係細味一下母院史嘅內容啊。母院史係鮑思高神父所寫嘅自傳啊嚇。咁當然係由佢出世去到好得意啊，去到最後嘅故事咧就係灰期啊。之後下邊落去咧，佢冇再寫咧，亦都冇時間再寫。喺佢59、60歲嘅時候呢，去回顧自己嘅前大半生啊嚇，去寫低咗佢嘅自傳。喺呢個自傳裏邊，佢唔係淨係純粹平鋪直敍話究竟喺佢人生裏邊發生咗啲咩事啦，或者有啲咩有趣有意義嘅事啦嚇。亦都唔只係純粹同我哋分享佢嘅個人經歷啊。當然啦，鮑思高神父喺序言嗰度有講可以令到我以後嘅神子，因為佢當初預咗係俾慈幼會士睇嘅啫嚇，即係我嘅神子呢，能夠茶餘飯後有啲傾談嘅，講下當年啊佢哋爸爸即係鮑思高啊，
曾經遇到過嘅一啲經歷啊。唔單止純粹懷緬㗎嚇，鮑思高神父其實好想透過佢嘅經歷、佢嘅故事呢，去同所有會士、去同跟隨佢嘅人呢，去講一啲好重要嘅價值，真係 teach a lesson 啊！利用自己嘅生命嘅經歷呢，去讓會士去得到一啲嘢，去教訓我哋會士，或者提醒我哋會士。咁啊，如果你有細心留意，鮑思高神父一出世2歲就冇咗爸爸，跟住靠媽媽嘅照顧啊、呵護啊嚇。咁啊，開頭第一個好明顯嘅主題呢，就係信靠天主，信靠天主嘅安排 （Divine Providence） 係好明顯㗎。咁啊，呢一個的而且確唔單止鮑思高神父嘅生命嘅初期童年時期，係一個貧窮嘅農民家庭成長好重要嘅價值啊。其實終其一生，佢都係依靠天主嘅安排帶領，信賴佢呢，而完成咗所有好多驚人嘅事啊！咁呢份信靠係好明顯，第一個會睇到嘅。第二個可能會隱藏多少少，但係其實慢慢你讀多3、4、5次呢，個味道好強嘅，就係 sacrifice， 就係奉獻犧牲。咁啊，其實有2個向度嘅噃嚇。如果你睇務院士呢個奉獻犧牲，特別鮑思高神父去寫自己去回應聖召嘅歷程裏邊呢，有2個奉獻犧牲嘅。第一，世俗，脫離呢一個世俗啊。咁啊，有1、2件事都值得提嘅，譬如啊，佢點樣認識賈法速啊神父，將來係佢嘅神師啦嚇。但係賈法速神父最當初都未係神父啊，即係一個修士仔。一個入咗修院讀緊神哲學嘅修士仔，鮑思高係一個咩嘢嘅場合遇上佢認識佢嘅呢？咁啊，佢特別寫低呢一件事啊，佢哋嘅相遇啊，就係賈法速修士呢。當出邊大家一個大嘅市集，大家係過緊一啲慶祝會啦嚇，出邊好多人啦，有歌舞啦，有好多小販啦嚇。咁但係鮑思高神父就喺聖堂嘅門口呢，見到賈法速，賈法速修生啊，應該咁講。咁啊，問佢啊，你喺度做乜嘢啊？咁樣出邊好多人喎，點解你唔出去啊？趁下熱鬧啊！賈法速修生話：啊冇，我哋作為修道人嘅娛樂就只有祈禱同埋禮儀，同世俗嗰個斷絕啊！我唔知賈法速係咪真係嗰個年紀已經一心向主，嗰份虔誠係咁強烈。但係的而且確鮑思高神父想透過賈法速嘅表現啦，同埋佢哋嘅相遇去講呢一份同世俗嘅一份脫離。之後鮑思高神父佢真係入咗修院啦。喺準備入教區修院，因為佢要去考試嘅，要申請嘅。咁喺佢18歲做申請嘅時候呢，喺基愛里申請入教區修院，同時呢，佢都有另外一個諗法呢，去做一個方濟會嘅會士啊，因為佢都可能對承襲住媽咪嘅教導啊，對於神貧呢有一份嘅渴望啊，對於過聖願嘅生活呢係有一種渴求喺度啊。咁啊，而當時呢基愛里呢係有方濟會嘅會員啊。咁啊，但係其實鮑思高神父佢嘅以前喺公立學校讀書嘅時候呢係有道明會嘅會士嘅，不過佢又冇諗住做道明會喎嚇。咁啊，但係就係想去方濟會。咁啊，大家都記得㗎嗰個夢係咪啊？如果你要和平啊平安嘅話，嗱，Pace 咧就唔好去嗰度揾啦嚇。啲方濟會士親口同佢講啊，因為好諷刺地嗰個會院咧就叫做 La Pace， 即係如果你要平安嘅話，你唔好過嚟我哋呢度啦嚇。咁啊，呢個可能係一個夢啦，一個少少嘅神示啦指引啦嚇。第一個好重要嘅時刻就係咩呢？高木祿嘅舅父啊，高木祿佢呢個好朋友嘅舅父係一個教區神父啊。咁啊，鮑思高都將佢自己呢一個疑惑寫信啊，去問下舅父啦。咁啊，舅父嘅回覆係咩呢？你先入教區修院先，跟住呢再喺教區修院嗰度去學習去做，到將來假設仲有呢一個想法嘅時候，再做決定都未遲。而最重要嘅係
入修院做神父或者修道生活都好啦，係要同世俗有所脫離，需要有呢一份捨棄嘅心 ，sacrificial 捨棄。所以呢個係鮑思高神父唔單止係佢自己個人嘅經歷，我都相信係佢要寫俾所有跟隨佢成為會士道修道生活嘅人呢，係必要有嘅先決條件，捨棄嘅心，捨棄同世俗同世俗有一個斷絕。咁呢個係第一個方面啫。第二個方面呢，當鮑思高神父去講呢一個 sacrificial 呢，好多時候甚至乎喺我哋見到鮑思高神父所寫嘅呢，係包括埋自我嘅棄絕，或者叫做自我嘅節制 self mortification， 唔係即係一啲克己嘅行動咁簡單，而係對於自己嘅自我驕傲嘅自我呢，有一份捨棄放低。大家都知鮑思高神父脾氣大嘅應該當然之後成為咗慈父與導師啦有份仁慈喺度啦。咁但係喺佢嘅成長裏邊呢，佢都係一個鄉下仔一個喺鄉下長大耕田勞動嘅人啦。佢唔單止個身形橫啦脾氣都係有嘅。你諗下佢同佢阿哥安多尼嗰種衝突即係10零歲已經係駁嘴已經係即係未爭在阿媽喺度，所以冇大打出手啫。咁但係有脾氣嘅，衝動嘅。9歲奇夢見到喺草地上邊嗰啲人咒罵天主打算用拳頭去對付佢哋喺基愛里啱啱開始讀書嘅時候高木六好朋友俾人蝦咁佢就行過去就捉住嗰啲蝦佢嘅同學跟住呢將其中一個人好似風火輪喺度轉推低晒其他嘅人有力有脾氣衝動㗎。但係高木六鬧佢你點可以對其他人咁樣嘅呢？跟住鮑思高真係我唔知今日我哋叫做咩 O 咗嘴係咪啊？我幫你，你都仲要話我嘅，點解？之後鮑思高神父喺度寫好彩我有呢一個朋友，我喺呢一個朋友身上學習虔誠嘅意義，學習呢一份自我嘅捨棄。我諗冇呢一啲咁嘅經歷去琢磨鮑思高去幫助鮑思高去反省自己嘅一啲缺點，佢做唔到呢份慈父嘅角色，呢份仁慈，要用愛去贏得孩子心。其實頭先我哋一直講緊愛其實頭先咩要講好說話啦，又要為人設想啦，又要做具體嘅愛德行動去幫助扶持人啦。其實講愛嘅能力嗰種愛包容憐憫慈悲嘅能力而呢一樣嘢係需要自我嘅空虛嘅。一個驕傲自滿嘅人係體察唔到別人嘅需要，唔能夠真心咁樣去愛天主同埋去愛人。我諗啱啱禮拜日呢，第30主日呢，嗰個讀經呢，為我哋真係好有意思嘅。只係雖然可能你會覺得即係耶穌講緊祈禱，咁但係唔單止係祈禱其實係講緊我哋成個嘅人生嘅一個態度，喺天主面前，我哋同天主嘅關係嗰個態度究竟定位又係點樣？我哋簡單聽一聽聽翻啱啱第30主日嘅福音路加福音第18章9至14節。那時候耶穌向幾個自稱為義人而輕視他人的人設了這個比喻。但係有時候真係好特別㗎，呢一句說話就係將成個耶穌嘅比喻話俾你聽。其實耶穌有啲咩好重要嘅信息想透過呢樣嘢話俾我哋聽，又或者即係透過話俾嗰啲自稱為義人嘅人啦。但係其實都係提醒緊我哋，自稱為義人，我係一個義人 ，I am not just man， 即係一個好自我嘅表達，我嘛，我係而睇唔到其他人。個自我係幾咁膨脹，幾咁大嘅，佢冇空間去承載其他人。即係特別之後見到嘅，連空間承載天主都冇。耶穌就設了這個比喻說：
有兩個人上聖殿去祈禱，一個是法利賽人，一個是稅吏啊。咁啊，耶穌用兩個對比咯噃。那個法利賽人站着，即係我哋可以想象一下，企喺度啊，甚至乎可能唔單止係站着咁簡單，佢哋上聖殿啊，即係佢入去聖殿嘅時候嗰種，如果可以嘅話，我都想行俾你哋睇啊，昂然挺胸啊，即係個頭都昂得高啲㗎吓，即係好有自信啦。今日我哋會話係有自信嘅表現啦，咁但係喺聖殿嗰度就係覺得自己啊，我幾偉大，腰骨都直過人啊！咁樣行入去聖殿啊，跟住企喺前方，理直氣壯企喺度祈禱咁話：天主，我感謝你，因為我不像其他人勒索、不義、奸淫，也不像這個稅吏。我每週2次禁食，凡我所得的都捐獻1/10。嗱，照咁聽呢，當然我哋而家講到佢啲語氣就好差啦，好驕傲自大。但係純粹聽個內容呢，佢又唔係一個好差嘅人。事實上，我諗如果喺學校裏邊，佢都會被稱讚嘅，都可能會攞3好學生啊，唔知而家仲有冇啊？佢唔勒索，唔行不義嘅，唔奸淫啊，仲會禁食，仲會捐獻。都係盡佢嘅能力，盡佢嘅能力啦，去遵守10誡，所以先至能夠成為一個義人啫嘛。喺呢一度啊，究竟佢大定係天主大呢？祈禱嘅時候，咁當然我哋好明白係佢大啦吓。好，我哋再望下個稅吏，那個稅吏卻遠遠地站着，連舉目望天都不敢，只是捶着自己的胸膛說：天主，可憐我這個罪人吧。好啦，個稅吏呢就企到好遠。嗱，佢哋嘅祈禱呢，其實猶太人嘅祈禱係企喺度噶，因為佢哋念聖詠啊，所有嘅嘢呢都係習慣地企喺度噶。我哋之所以會跪啊，因為我哋有耶穌聖體啊，咁所以入到聖堂裏面我哋會跪低啊。咁但係猶太人本身都係企喺度噶，咁但係佢企到好遠好遠好遠喺度最拉尾啊吓，望天都不敢啊，低住個頭，捶住自己嘅心口，講嘅嘢冇內容噶。天主，可憐我呢一個罪人啊！佢係邊一個啊？罪人。佢冇講過自己做過啲咩好事啦，好似個法利賽人咁。而事實上，我哋都大概可以想象呢個稅吏的而且確有呃過人錢啦，做過一啲不公義嘅事啊。佢認錯，但係亦都冇能力，都唔知道點樣去改變啦。自己都係個制度裏邊啊嚇。佢唔食啫，難道佢屋企人都可以唔食咩嚇？唔係咁容易就話脫離開晒所有嘅嘢。咁佢都將呢一份無力啦，呢一份無奈呢，喺祈禱裏邊表達。天主，你可憐我呢一個罪人。佢承認自己嘅卑微。我諗我哋有時教導你教學生祈禱，都會將呢個比喻攞出嚟嘅。咁啊，我哋當然讚賞欣賞呢一個稅吏啦。耶穌都話稅吏嘅祈禱得到俯允。佢哋兩個嘅相對究竟係咩相對呢？就係法利賽人以自己為中心，天主圍住佢轉啦。又或者好似呢一個稅吏咁，以天主為中心，自己圍住天主而轉啊？係咪好似嗰個因為太陽啊、地球啊，邊個係中心？法利賽人就係將自己喺中心，我最大。天主嗰啲嘢都係為自己叨光，黐上身，令到自己有一份光榮啊！嗰啲係我哋叫做咩？獎杯啊！有好多嘅獎杯，我行正義嘅事，我禁食，我捐獻，天主係為佢黐咁行，佢喺中間。咁但係呢一個稅吏呢，調翻轉頭啊，係佢圍住天主而轉，佢將天主放喺中心點，喺個祈禱裏邊表達咗以天主為呢份中心，佢放低佢自己，因為佢都清楚知道自己無能為力。放下呢份謙卑嘅祈禱，呢份放下自我棄絕嘅祈禱，
我哋記唔記得啊？聖依納爵啊，耶穌會嘅會祖都有一個好類似嘅呢一個祈禱啊。頌恩都有得唱啊，將我所有啊理智、自由，我嘅一切都完全歸還俾你天主。當然你想賜咗俾我啦呢啲能力，但係我都將我呢一切都完全再次奉獻俾你。我只係求你指導我，讓我明白你嘅旨意，全心奉行。呢個係依納爵嘅祈禱啊！我記得係奉獻身心啊，頌恩102差唔多啊，好似係呢一首歌啊，新嘅頌恩。有時候我哋做法願嘅時候都會唱呢一首歌，咁但係可能法願嘅時候一昂滿，即係好激昂啦，咁所以唱呢首歌啊，理直氣壯啦，大大聲聲唱啦，我所有都俾翻晒你天主，我棄絕一切為承行你嘅旨意。咁但係可能我哋而家有翻咁上下，我都係年資尚淺，可能大家有翻咁上下再唱起呢首歌嘅時候呢，都係心情激昂噶，但係有血有淚嘅激昂啊，即係有韻味嘅激昂，因為真係開始越嚟越明白乜嘢叫做開始放低自己，捨棄自我嘅空虛，有時有啲個人嘅睇法、個人嘅情感係需要放下。咁都有啲少少時間啦，我都想繼續補充嘅。要分得清楚，又唔係冇咗自己。星期六呢，之前個星期六呢，我見一個婦人啦吓，一個太太結咗婚噶啦吓，咁佢有老公啦，有2個小朋友，2個小朋友好細嘅，一個幼稚園，一個3年班。咁呢個老公呢都真係唔係好識得同人生活噶，唔係好識同人相處嘅，翻到屋企都係過自己嘅生活啊咁。再加上呢，佢要翻夜班，所以翻到屋企嘅時候，好多時候朝頭早翻到屋企係休息啊咁樣。佢一家人大概聚埋一齊食飯啦吓。咁佢嚟揾我呢，呢位太太嚟揾我嘅，因為佢再次發現佢老公對佢不忠啊，喺個電話度有同其他女士有一啲好親密嘅對話。呢個唔係第一次噶啦吓，之前都已經發生過噶啦。佢哋都曾經都有繼續咧去睇一啲輔導啊，去處理佢哋嘅婚姻嘅問題。咁但係佢又再發現佢丈夫呢發生呢一件事。咁唔係教大家點樣處理呢啲情況啦，事實上係好複雜嘅，個個都唔同嘅，又唔係話係離唔離婚好，又或者點樣都好啊。咁但係其實其中一個要點呢，係幫呢個太太去揾翻佢自己。點解呢？因為佢就係當個老公唔喺屋企啊，因為佢老低抌低咗條鎖匙啊。咁老公冇翻屋企1個星期，但係老公好得意喎，朝頭早放工呢，即係通宵間放工之後呢，就會繼續去撳門鐘呢，屋企嘅工人會開門俾佢入嚟呢，抌低啲污糟衫，佢就攞翻啲乾淨衫走嘅吓。咁就係維持咗大概1個星期到嘅時間啦。咁我問佢，你仲可以幫你呢個老公洗衫嘅咩？係啊，但係佢好勞氣，好憤慨啊。係啊，就算唔係佢洗，工人洗到，佢都覺得好唔應該。咁但係心裏就只有呢一份憤怒，但係佢又繼續喎。咁仲有2個小朋友啊，即係幼稚園嘅妹妹啊，仲有個阿哥3年班啊，又要繼續照顧佢哋啊。咁阿哥做功課又係坐唔定啊，寫中文好差，會發脾氣啊。咁所以所有呢2兄妹嘅嘢呢，阿媽就係一心專注喺嗰度，點樣湊翻放學啊，處理佢哋日常嘅嘢啊，放假做啲咩啊，甚至乎其實佢哋2個之間嘅婚姻嘅問題對2個小朋友嘅影響呢，其實佢都好介意嘅，甚至乎即係同學校啲社工去傾啊，即係甚至乎以我所知嘅就係佢好介意，即係爸爸唔喺屋企啊，成啊。某程度上呢，我聽到呢一個太太呢，其實好甚至乎去講緊自己嘅錯啊，即係令到個家庭咁樣啦，冇爸爸喺度啦，會唔會真係對2個小朋友有傷害啊？虧欠咗2個嘅小朋友啊，咁樣。咁講嚟講去啊，咁我望住佢好得意啊，最淨係記得
個老公唔喺度，搞一紮嘢啦，兩個小朋友啦，搞一紮嘢啦，冇佢自己嘅，即係佢自己嘅感受係有時一兩句嘅話自己好嬲好嬲咯，但係其實自己冇被愛，冇被尊重，當工人咁使，其實自己內心係唔舒服嘅，內心係唔舒服嘅。貶抑自己同貶低自己係兩回事嚟嘅。有時候我哋係不斷地付出去為團體，去為其他人嘅付出，做好多嘅嘢。其實調翻轉頭，我哋冇感受到被尊重、被愛護，其實我哋係會受傷，係會有傷害嘅。跟住話，哎呀，唔係我哋捨棄自己啦，捨棄自己啦。嗱，呢個係有少少唔同嘅，至少喺我嘅經驗裏面係有分別噶。我哋冇被尊重，冇被愛而受傷害啦，係人都會噶，人人都會噶。所以最後呢個我幫呢個女士再次揾翻自己嘅感受啦，成啦吓，咁啊佢再繼續佢都有其他嘅輔導去睇。但我諗一個好重要嘅就係，我哋都要揾翻自己先得。貶抑自己同貶低自己呢，真係兩回事啊！貶低自己去到爛泥嗰度呢，係另外一回事嚟噶。我哋都有時都要關顧下自己嘅感受，知道自己嘅感受，知道自己嘅付出。唔係叫我哋要去同人哋去比較我付出咗呢啲，但係點解啲人都唔理解我，又或者我付出呢啲人又唔使嘅去做呢啲咁樣嘅比較。而係真係都要知道自己嘅狀態，心裏面嘅嘢。咁但係咪就係咁樣就完？又唔係，未夠嘅，要進入去祈禱，一個祈禱嘅部分。因為個稅吏都有祈禱啊，喺個祈禱當中，將呢一份心裏邊嘅悲傷、心裏邊嘅無奈、無力，去同天主傾訴。跟住呢，當自我空虛之後，既然空虛就可以點啊？扣上天主啊！因為我哋以天主為中心而生活噶嘛，就將我哋嘅心扣上主耶穌嘅心。主耶穌嘅心係充滿愛，充滿咗正義、和平。喺呢一個位置嘅時候呢，我哋會再重新振作起嚟。我哋會識得用基督嘅眼光同埋心情去行動。所以耶穌講得好特別噶，喺呢一個法利賽人同埋稅吏嘅比喻係咩啊？佢哋兩個都翻屋企，法利賽人會跌倒，而嗰個稅吏會咩啊？成為義人。本來佢係無力唔知點算好嘅時候，即係祈求天主憐憫我，可憐我啦。但係之後佢竟然能夠企翻起身，去改變佢嘅生活，成為一個義人啊！點解會咁神奇嘅？係咪耶穌有啲乜嘢奇蹟啊？係個祈禱啊！係個祈禱轉化咗呢一個稅吏。當佢能夠放空虛自己嘅時候，放低自己嘅時候，佢就能夠同主耶穌基督求上。所以有時候好老實同大家講啊，即係越多工作呢，心裏邊就越多埋怨。你問我嘅祈禱裏邊呢，十居其九都係啲埋怨嚟嘅。嗰度又唔順暢啦，啲人又唔知點啦，又冇人聽話啦，哎呀，做嘢好似得孤零零一個人啦，點解有啲人可以唔使做而我做得咁辛苦啦？唉，我好話你聽啊，好多埋怨噶吓，即係越多嘢做嘅回事咧，應該係越多埋怨，越多唔如意嘅事情嘅。團體內、團體外，我都埋怨噶吓。咁但係有時候得意噶喎，完啦，傾訴俾天主聽啦，講啦吓，知道自己內心嘅嗰種孤獨啊，嗰種我啲學生念詩啊，咩凄冷戚戚啊，即係呢啲嗰啲感受啊，同樣喺祈禱裏邊去表達出嚟。但係去到有一刻啦，呢一切都要放低。即使自己有時候可能真係冇被尊重、冇被愛都好啊，一份被辜負嘅心啊，一份缺失爭咁啲嘢啊，咁就係放喺天主面前。有時喺呢啲位置度，我哋其實都無能為力。
係好得意嘅喎。喺我自己嘅感受裏邊，喺我嘅祈禱裏邊呢，嗰一刻呢，主耶穌嘅愛同埋安慰又會衝入去我嘅心裏邊嘅喎，就好似又叉咗啲電，又繼續去做啦，繼續喺生活裏邊啊奉獻自己，為愛天主，為愛人呢，繼續去服務，繼續去生活。呢個係我嘅經驗啊，我唔知呢個會唔會都係大家嘅呢一個經驗啊？就係當鮑思高神父講啊，呢一個不斷 continual sacrificial 呢個奉獻犧牲啊，一方面係同世俗嘅脫離啦，另一方面就係自我嘅空虛。呢個係我諗呢兩樣嘢都要用我哋一生人嘅功夫啊！喺修道生活越有年資嘅兄弟姊妹，越有呢一份感受，點樣去做？我諗，但係啊喺聖言當中，喺我哋嘅鮑思高神父所講嘅經歷裏邊啊，真係要有呢一份自我空虛，放下自己嘅心。有時候啊，都要省察自己，去認識自己內心嗰啲感受，呢一切啊，然之後呢就放喺祈禱當中。去同主耶穌去傾訴，跟住就靜啊，等待啊，警醒咁樣去等待。我唔係嗰啲坐喺聖堂裏邊去等耶穌復機嗰啲人嚟噶。電話呢係你行下街，突然之間震嘅咋。有時都會覺得啊，主耶穌嘅回覆呢係一剎那之間喺生活裏邊突然之間會出現。所以啊，每日嘅功夫祈禱要做。主耶穌就會隨時喺生命裏邊，喺每一刻隨時，佢嘅愛就會湧入去我哋嘅心，支持我哋，安慰我哋，指導我哋。我諗呢一個係我哋慢慢去學習，將我哋嘅心同耶穌靠近，唔清空自己，點樣靠近基督，點樣讓基督做主呢？所以啊，今日嘅內容啊，我唔知啊能唔能夠好有條理咁樣去表達。咁但係即係將我一啲睇聖言、睇鮑思高神父嘅經歷嘅分享啦，我自己嘅一啲祈禱嘅分享啦嚇，去同大家講呢一個不斷嘅自我嘅犧牲。我諗係我哋修道生活裏邊呢好重要、好重要嘅一個價值、一個環節啊。初學先會講，我諗以後我哋每一個人都要繼續不斷喺呢一方面呢，繼續反省同埋長進。好啊，都讓我哋用一個簡單嘅祈禱啊去結束。主耶穌基督，你都降生成人，空虛自己，亦都喺十字架上奉獻咗自己，為承行天父嘅旨意。求你都幫助我哋每一個人，特別係跟隨你嘅人，能夠去捨棄我哋自己，空虛我哋自己，喺你面前完全咁樣開放我哋自己，讓你嘅愛、正義同埋平安進駐喺我哋嘅心，願我哋能夠同你心心相印，讓我哋嘅心同你構上，好使我哋能夠懷住你嘅心意去繼續喜樂地善導我哋修道奉獻嘅生活。你係天主永生永王，阿們。聖母進教之佑，為我等祈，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